屌，即係今日想分享一下，突然之間靈感突發，就係、屌，我明知嗰間機構嗰班撲街，成班人瞞撚住我，開咗間公司，唔撚侵鳩我玩，屌你老母閪，仲要夾埋我屋企人嚟屈鳩我，仲要聯絡埋我啲過去咗嗰啲同事同埋同學，成班人夾埋屈鳩我，屈鳩我。屌你老母！你仲要我翻去，仲要我翻去嗰間機度幫佢手做嘢，翳鳩佢，同佢傾錢啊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唔好撚玩啦！屌你老母閪！你咪傻撚咗啊！你哋我好發現香港嗰啲，即係而家啲香港嗰啲人嘅諗法咧，係咪真係屌你老母個智商係咪有問題㗎？屌你老母係嘛？即係屌你老母閪！都賣撚埋啦，仲要話冇喎！屌你老母閪，你唔撚係啊！屌你老母，外國都賣撚埋，你同我講話冇喎！屌你老母閪！即係屌你，我都唔撚明白，佢仲講得出口嗰下先犀利喎！屌你老母閪！哇，當鳩人智障嘅喎！屌你老母閪，成班撚樣！屌你老，我都黐撚線，我心諗屌你唔好撚玩啦！你冇撚嘢啊？發撚寫未啊？你嗰度啲阿 Sir，屌你老母！我一眼就睇撚穿啦，成2年，屌你老母閪！係你自己，你自己啲人唔撚柒同我夾，屌你老母！就算我嗰2年我真係知佢，我同佢講佢都唔會騷鳩我啦，屌你老母！因為根本一開始佢就冇撚諗過侵鳩我玩，屌你老母！我仲翻嚟，我仲去嚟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閪！你個腦諗下啦，你唔撚知就唔好亂鳩咁嚟啦，不如你問清楚佢哋自己做啲乜撚嘢先啦，唔該你哋用下腦啦。我有啲燥地諗起一件事，係啦，唔好意思，有少少燥，啲情緒有啲激動，係啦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嗱，我唔嗱邊個覺得係話佢嘅，咁你咪只覺得係咯，就係咁簡單，多謝晒。